同奶奶住咧，好多人同我講啦，咦，咁會唔會嗰啲有婆媳關係啊？咁當然，我初時去到加拿大，我都會擔心嘅。咁的而且確，原來出現都有少少嘅問題，但係反而我覺得個問題唔係出自奶奶身上，原來係我自己有個問題。我生活喺加拿大咧，真係一個全職家庭主婦嚟噶啦。有一次我好記得就係奶奶就叫我哋幫佢整一啲屋企嘅裝修啊。咁後尾佢哋可能即係都有啲要求，咁就俾咗某啲嘅說話俾我聽。咁我就覺得，你哋係咪好似挑剔咗少少啊？咁我就講咗一句，你知唔知我幫你哋屋企做咗好多嘢啊？咁跟住我第一次見到我奶奶好嬲咁樣話，你唔可以咁講，呢個唔係我哋嘅屋企，呢個係大家嘅屋企。我之後我就醒咗啦，當堂棒喝，點解我放低唔到自己呢？原來人哋已經接受咗我啦，係我原來我自己仲係迷失方向。咁到之後，其實我同我奶奶嘅關係好好噶啦，多謝奶奶啊，佢都令我學到好多嘢。